Hello，我係 Nicholas。咁今日嚟講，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創業嘅咧。嗱，就喺近排咧，我就收到風啦，班行家散料出嚟嘅，就係近期嚟講咧，如果你係有個人投資意向啊、創業意向啊，總之你係想揼筆錢出嚟做生意嗰啲咧，hold 住先，班行家已經散咗風噶啦，就喺未來呢段時間入邊咧，就美國佬佢會有些少動作，係。今個月內或者未來呢一個星期，到時留意翻新聞啦。所以我個認為啊，即係我哋而家中國呢邊咧，阿爺阿公已經掟咗好多架撐出嚟㗎啦，去刺激個經濟。咁經濟係有發展周期㗎嘛，咁可能我認為到6、7月份咧，就開始嗰個週期已經到位㗎啦，就起碼啲錢會慢慢浮上面。睇呢個前提下嚟講咧，我認為啊，就唔好亂咁創業咧，或者係不理性嘅投資咧。我寧願即係你攞啲錢去存定期都好，係唔好拋啲錢出去。你想話投資都好 hold 先，係。通常咧，即係關注我台內嘅嘛，同粉絲你都知道啦。我啲 source 即係無論你係邊度嚟嘅信息來源啦，或者係我攞到嘅信息差都好，係喺國內咧前瞻性嘅數一數二，係。咁其次嚟講咧就。有部分網友同粉絲啦，就呢幾日咧，小紅書同埋破站嗰邊咧，都有啲網友私信我嘅，即係佢話我份人啊好癲啊，講啲嘢好癲，咩都咁講。即係坦白啲講句啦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嚟講，成日都話我係90後，我哋成日都話，我哋啲父輩母輩佢哋都係要攞條命出嚟搏先揾到大錢，哇揾錢都係攞命搏嘅。其實每個年代都一樣。我作為90後嚟講都好，我都係攞命搏嘅啫嘛。而家係你要我靠把口揾食，去攞台機咁影嘅話，唔使話負咩責任啊，都係攞命搏嘅啫。出嚟揾食都係攞命搏嘅啫，只不過係年代唔一樣，方式唔一樣，係啊。所以多嘅就唔講啦，即係既然我係收到呢啲料，我就將佢散出嚟咯，提醒下大家啦。非常時期，盡量不理性嘅投資。我寧願你攞啲錢存定期都好。同埋我另外再透露少少咧，而家有班行家咧，準備係做單大嘅啦。即係美國啊，而家個市啊，我哋而家都係佢哋嗰邊撳住啲錢先，儲住啲錢先，到時就一做一鋪大嘅啦。咁喺呢個前提下咧，就盡量啦，係啊，你喺國內做生意或者係喺出邊都好，境外做生意都好，盡量 hold 住先啲錢，係。喺未來呢一段時間，美國佬會有少少動作，係。所以多我就唔講啦。上述減信息差嘅網友同粉絲歡迎加入我組織啊！呢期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